第一個我哋叫開門掣。咁開門掣撳咗大概5秒鐘左右咧，你就要幫我撳個廣播掣。廣播掣即係我哋平時聽到嗰個請勿靠近車門嗰聲，之後我哋就閂門。OK， 咁架車點樣喐咧？我哋要用手指公撳實呢個掣去推，佢就會行到去最快㗎啦。OK， 推到最盡就最快。咁過程中咧，手指公一定係撳實嘅。如果你放棄咗咧，咁佢架車就會跌翻嚟，就會停咗。然後你要再撳實，佢先會慢慢。OK， 咁然後啦，我哋限速80，佢會一直加上去嘅。咁如果我哋見就快到60左右咧，而家呢度係4㗎嘛，係咪？即係最快啦。咁如果到60左右，我哋就翻嘅，即係可能1啊0咁樣，等佢 hold 住都得㗎。OK。好，咁呢邊係你左邊嘅車窗，右邊嘅車窗。咁你就睇翻到時候你係靠近左邊月台定右邊月台，咁我哋就開翻門。OK， 兩邊嘅，但係廣播就一樣，都係呢粒。準備好，我哋開始啦。好，未係嗰個住嘅，我哋撳一陣先。呢度着燈喎，我哋要撳呢邊喎。係啦，開門先。冇錯，着咗燈啦。咁就等5秒鐘，我哋之後要撳廣播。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。俾多少少力 ，OK， 搞掂。好，上指公撳實，向前推，係啦，撳實，向喺度行。你見到差唔多去到60咧，我哋就向後揾一揾。下一站麗景。緊要鬆咗啫，你撳實得㗎啦，係啦，撳實得㗎啦。等一等，佢會慢慢行翻嘅。咁我哋要撳實向後分少少咯喎，準備。鬆一鬆嘅，咁你由佢慢慢加翻重，撳實得㗎。就陣間睇翻我哋係左邊定右邊月台個細路往前。想快少少就向前，係啦，陣間先掹翻後邊。差唔多60啦，分後，30蚊夠。再掹多少少，再掹多㗎。OK，hold 住。差唔多到月台啦。咁就我哋個月台喺左手邊定右手邊啊？係啦，咁我哋就喺撳翻右手邊嘅開門掣。撳實得㗎啦，佢會係慢慢向前㗎。見到最盡咧，我哋有黃色燈啊！啲黃色燈行晒咧，我哋就要啱啱好剎停到架車啊！等佢慢慢向前咧，佢會容易啲剎，唔好太快。再嚟多少少啊！未到嘅，就到啦，我哋。俾多少少，俾多少少，向前俾多少少。好，跟住數3秒，3、2、1，好，向後拉，好，冇錯，啱啱好停實個位。咁而家我哋右邊月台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做翻同樣嘅步驟，開門。好，跟住下一個咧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。好啦，靚仔，咁我哋成個駕駛過程咧就搞掂啦。OK。想幫你哋影張。